今次嚟到旺角咧，就睇下20年嘅窗邊支膠，咁啊爆窿啦，咁啊漏水噶。咁咧我哋會用791啦，同埋防水膜嚟維修嘅，睇下邊個效果會比較好啲。今日嚟到旺角睇下啲鋁窗支膠問題先。呢個20年啊鋁窗，咁啲支膠都有20年啦。咁咧外牆嘅窗邊膠咧，即係支得麻麻地啦，不過都硬晒啦，有窿啦。咁而玻璃與框嘅支膠咧都老化爆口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試下修補，可唔可以修補呢啲支膠啦？如果有搭棚，梗係揾刀片刮晒啲舊膠，重新擠過啦。咁啊，如果冇搭棚咧，我哋就會介紹另一個油防水膜嘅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咧，刮翻啲膠出嚟先。起咗啲膠咧，就睇到咧呢度咧就冇紋泥嘅。咁即是原裝嘅窗，20年都冇搞過佢噶啦。啲舊膠咧就盡量清啦。咁有時咧就未必清得晒嘅。咁啊，睇下師傅嘅手勢啦。因為咧，尤其呢啲凹凸不平嘅外牆面咧，咁啊，盡量刮清佢啦。跟住咧，再用去油紙咧，就抹乾淨啲膠。咁啊，同一時間咧，我哋會用791支膠嘅喺窗邊。另一個窗邊維修嘅方法咧，就係喺啲舊膠上邊油一浸防水膜。咁咧，如果冇搭棚咧，咁啊要用方法去清潔啦。咁啊，小心跌咗啲嘢落地下啊，落街啊！如果黐到膠紙就黐啦，黐唔到咧就照油噶啦。咁咧由30mm 闊度，咁啊寸零2寸啦。咁咧就由呢隻防漏膜咧，咁基本上咧啲大窿、小窿、裂縫咧都可以遮蓋到噶。咁咧捱到幾耐咧，真係唔知，就視乎咧我哋啲嘢有幾大塵啦。咁啊，如果啲塵污糟咧，基本上咧我諗都1-2年咧有機會咧就會剝落噶啦。咁咧有時啲大窿咧就未必油得到嘅，咁我哋盡量油一油唔到咧，就要擠膠啦。咁呢隻防漏膜咧，一般要油2浸嘅。咁咧隔4個鐘頭咧就可以油第2浸噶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你睇到咧，所有嘅窿咧、裂縫咧都可以遮蓋晒噶。半年後咧，我會嚟睇下用791支膠同埋用防水膜油喺舊膠邊個效果最好。